Hi mate, welcome back to Deliverator。今日係星期五，由於我架 Old Lady 又壞 Q 咗，呢個大車呢都馬上要做 service 同埋 MOT， 所以呢排都唔好揸得咁盡啦。咁今集就決定送一日 Every， 順便拍條片。Every 係英國最大嘅物流公司之一，佢個玩法同 Amazon Flex 就唔同嘅，唔需要搶 box 啦。基本上你報咗名之後，個經理就會 set 定你想做嘅日子，例如星期一至四，佢每日就會派固定嘅訂單俾你嘅。Norwich 呢邊目前一張單大約係100件貨左右啦，攞貨嘅時間通常係上午嘅10至11點左右。咁張單就會寫明呢，你大概有幾多件貨啦，同埋啲貨係咩 size 啦，大概要用幾多個鐘頭先送得晒咁啦。不過基本上呢係唔需要理會佢嗰個幾多個鐘頭噶啦，因為如果作為新手呢係冇可能準時送晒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更加似係一份縮咗水嘅全職送貨工，因為 Amazon 嘅全職好似係7點零鐘就要返工，咁呢邊就變咗10點或者11點先返工咯。同埋送貨嘅件數就可能由 Amazon 嘅150-160或者200件變到得返100件咁樣咯。好啦，而家呢就正式講下送貨嘅整個流程。咁你到咗貨倉之後呢，個倉務員就會推一個鐵籠俾你嘅，通常2個鐵籠左右啦。然後你就可以開始慢慢咁執貨啦。咁每件貨都要掃曲嘅，掃嘅時候呢會顯示一個 number， 由1至100排列好嘅。個順序應該係個 app 按照送貨嘅路線幫你編排好噶啦。如果你按照 app 設定好嘅路線呢，基本上順住個 number 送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當然啦，有啲有經驗嘅司機會按照 postcode 啊、街道同埋啲門牌號碼重新編排送貨嘅路線，但係前提係已經非常之熟悉嗰一區嘅路線先咯。咁由於我仲係一個新仔冇乜經驗呢，所以我都係跟翻 app 編排好嘅路線送貨。上次 training 嘅時候呢，我都送過50件。咁發覺就算你排好咗啲貨呢，喺揾貨嘅時候都係非常混亂嘅，每件貨呢都要嘥少少時間炒翻出嚟。所以今次我就醒爬啦，撻咗我老婆支 marker 呢，喺每一件貨上面呢就寫定個順序 number， 起碼一眼就睇到啊嘛。由於落緊啲毛雨啊，咁我都快手 scan 完寫埋個 number 掉上車就算啦。其實如果用啲大嘅環保購物袋裝起佢呢，例如1至20裝一袋，咁做法其實都 OK 喎。如果有機會再做嘅話，我都試下咁樣玩先，因為每次抄貨我覺得真係最嘥時間嘅行為。你睇一個鐵籠都未裝完呢，架車都幾乎爆晒咁滯啦，我都有啲擔心呢，裝唔裝得晒2個鐵籠嘅貨。咁其中有2件貨我係 scan 唔到嘅，咁佢哋個工作人員就過嚟教我點樣 scan 啦。69. Yeah. Thank you. Here we go. And this one. Yeah. 42. Yes. Thank you. When there are a few different labels, you need that one. So yeah, you have to cover the other one. Got it. Thank you. 架車已經塞無可塞啦，所有位置都已經俾我塞到爆晒。咁執完啲貨之後呢，就要還翻個鐵籠車入去啦。咁 scan 咗100件貨呢，咁就實有1-2件出現問題嘅。咁喺出發前就梗係揾翻阿倉務員跟一跟個 app 啦。Yes, I scanned all the packs already, but still missing 2. Thank you. 你唔好睇個哥哥仔好似冇乜表情咁，其實佢都幾好人。然後我哋就可以正式出發啦。成個執貨嘅過程大概用20至30分鐘左右啦。我送嗰個區域係 NR6啦，唔屬於太郊區嘅地方，但係嗰邊啲社區唔係太易派咯，因為基本上都係舊嘅社區，所以呢啲街道排列會比較古怪啲。咁揸大概10分鐘車就到咗目的地，我哋而家就派我哋第一個件先。第一件貨順利派完，收件人特登留咗個鐵桶喺門口，就專門叫你掉入去嘅。咁呢種件就屬於比較容易派嘅啦。派件同埋送餐最大分別就係呢，派件嘅路程係好短嘅。
基本上成個晏晝你就遊走喺呢幾個街區入邊。No problem. Bye bye. 順便將後面嗰兩單啲貨塞咗嚟前面先，費事等人轉頭又要開翻個尾箱。頭先嗰單咁啱人喺屋企，所以比較順利就派到。通常派10單有9單都冇人喺屋企噶啦，咁你就唯有求其揾個位塞下，收埋喺啲隱蔽地方咁樣咯。同埋做派件呢，雖然咪數少咗，但係就成日開尾箱，一日開成100次，時間耐咗會唔會成道門甩 Q 咗噶？真係出師不利啊！第3件就已經賴咗嘢啦，呢件要簽收啊，冇人喺屋企咁啊，唯有攞翻車先。我仲企圖想塞入個箱就算，但係佢一定要簽名，咁冇辦法啦。呢個就係標準嘅英國物流做法啊！求其擺喺個垃圾桶隔離，咁啊再送下一單啦。我好唔中意揸車呢，揸兩下就停，揸兩下就停咁樣，但係冇辦法，送件就係咁樣。由呢個鏡頭你可以 feel 到個路程大概有幾近嘅，基本上每個 point 都係轉個彎就到，但係行路呢又遠喎。又係嗰啲要簽收嘅件啊！好彩呢個伯伯喺度啫。完咗呢單之後，因為我個女今日提早放學啊，所以就要去學校接一接佢，跟手就極速送佢返屋企，然後再繼續派件啦。大概用咗半個鐘頭接咗個女返屋企之後呢，我就繼續去返 NR6嗰度派件啦。我今日呢張單最麻煩就係呢，成日送完一件呢，就要揸少少路去下一個點繼續派，咁樣就嚴重影響咗呢個派件嘅效率。咁跟住落嚟呢，我就係咁派件，係咁派件，陸陸續續咁樣派晒嗰100單。咁由於 total 加埋成100件貨啦，咁我都冇可能全部記錄晒嘅，所以呢都盡量去記錄多啲俾大家睇下啦。Hello. 派到目前為止呢，我喺架車入邊呢都依然係睇唔到個倒後鏡，俾啲貨遮住晒。Thanks a lot. 其實我都建議喺英國住嘅朋友呢，可以喺屋企門口呢擺一個箱，咁啊俾啲送貨人員呢可以將啲貨擺入去，咁就安全啲，同埋可以防到雨咯。
呢單我就領咗嘢啦，跟住個地圖送咗入去，原來就唔喺呢一邊嘅，要揸翻條路去隔離先至可以入到佢嗰個正確嘅地方。No, first time. Okay, four left. Alright. Alright, good. Okay, I got it. Good. Thank you. Yep, good, man. Two. Delivery. No problem. Have a good day. Hello, your delivery. Thank you. Hello, your delivery. I'm sorry. Your delivery. Delivery. Can I take a photo, please? Thank you. Cheers. Hi, your delivery. Hi. Hello. Yep. Thank you very much. Cheers. 呢單就托死咗我啦，因為呢，佢入邊呢，每一箱有2 pack 嘅嗰啲 monster 喺度啊，所以托到我仆街呢單，連個 GoPro 都跌埋落地下。不過佢都唔係第一次跌落地下噶啦，所以佢都好襟捱。托到我黐肺咁滯，咁多箱嘢其實都係得8磅嘅啫，如果計翻數嘅話。就咁樣一直由日頭送到夜晚。咁其實而家嘅時間大概都係6、7點鐘度，但係個天已經黑晒。咁派件嘅難度都相對地增加咗。但係去到呢個鐘數呢，好多人都翻咗屋企，所以直接可以派件俾個客咯。咁其實基本上去到而家已經派晒所有嘅件㗎啦，得翻最後3件，一件係簽收啦，仲有一件就係塞咗喺凳底，頭先揾唔到嘅，仲有一件就係倉務員特登俾咗件 special 嘅我。咁冇理由退翻倉嘅，咁有始有終就派埋呢3件就收工啦。所以又要兜翻轉頭去翻今日啱啱開始派嘅位置。個 GoPro 都拍到冇晒電啦，所以呢，翻車度叉拍埋最尾個單。Hello, is this 161? Yes, it is. Yeah. Thank you. Have a good night. 終於大功告成，今日派咗110件，一共用咗接近7個鐘頭，比佢預計嘅時間多咗接近1倍。但係都冇計，因為始終係新人啦，又唔熟路。佢成個節奏就好緊密啊，基本上我都冇休息過。附近冇廁所啦，連水都唔敢飲太多，飯就更加冇時間食。咁同外賣相比較呢，派件的確辛苦好多，所以都要 respect to 呢個所有嘅派件師兄啊。如果你話送貨同埋外賣最大嘅分別呢，喺收入嚟講呢，送貨就會比較穩定啦，每日都有咁上下收入。而送外賣就比較睇彩數，因為佢有 tips 啊，
同埋呢，要去好多唔同嘅地方撞下有冇單。咁送外賣個變數會比較大啦。但係對我個人嚟講呢，我都係比較中意送外賣多啲嘅。最重要係彈性好多啊嘛。咁我覺得如果做呢個縮水版嘅送貨呢，其實不如做全職 Amazon 仲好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佢有佢嘅捧場客嘅。咁例如送完啲仔女返學，中間有幾個鐘頭，又想穩定收入嘅話，咁呢份工都比較適合嘅。咁嚟緊我應該都仲會體驗多一兩次嘅，因為我想挑戰下可唔可以喺4個鐘頭之內呢送晒100件貨。如果達成到呢個成就之後呢，我應該就會繼續送下外賣，做翻自己嘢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，請你 subscribe 啦。I will be back。